OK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又有櫻花嘅位置介紹喎，唔係嗰棵安敬街嗰棵呢，就早幾個禮拜好多人，但係呢，我哋都係安敬街，會再有一個新嘅櫻花場喎，亦都唔係上一條片個白色嘅櫻花嗰個場嘅。我哋再介紹嗰位呢，就更多選擇嘅，因為我哋慢慢行過去。點過嚟啊？嗰啲就睇翻舊片啦。嗱，仍然係喺安敬街咧，一路行出嚟去到城門河邊。我哋係轉右，一路向孖橋嗰個方向嗰度出嘅，係啦。咁你就會見㗎啦。好啦，呢邊啊，轉過去一路行出去就係啦。大家2個星期就影呢隻白色嘅櫻花啦。咁大家咧都出咗綠葉啦，咁就即係佢哋謝㗎啦。滿井吉野櫻 OK， 滿井吉野櫻。有多品種㗎嘛 OK， 都未係，再向前行，係啦，再向前行。OK， 我哋到啦，就係呢幾棵玉蘭啦，叫玉蘭啊嘛，係咪啊？呢度就係呢度啦，係好靚嘅。呢度有成4、5棵嘅，後邊都仲有嘅，咁我哋可以再影。係啦，咁啊，再前啲嗰批都係香水吉野櫻嚟嘅，都係好靚嘅。咁而家係佢盛放嘅時間添啊，所以大家可以把握時間過嚟影喎。咁仲有呢個黃花風鈴木點綴下啦，都係非常之靚嘅。今日呢個安敬街呢個介紹，我相信係對於喜歡攝影嘅你嚟講呢係好啱啊，因為有唔同款嘅花影啦，人又唔係多喎，咁啊可以再嚟多一次，再影下，係啊，慢慢影下。今日天氣麻麻地，效果未必咁好，揀日啦，天氣好啲嘅就快啲過嚟啦。OK，再睇我嘅頻道，拜拜。